哦，嚟到呢度饒東村應該要搭車上嚟嘅，喺呢度上嘅。係啊，上啦。啊，呢度喺呢個鐵絲網度行上嚟嚇，俾阿靚女帶路，睇佢揾得啱唔啱啦。睇住啊，你睇住啊，慢慢嚟啊。呢條樓梯，跟住行返嗰邊去。係咯，行啦行啦，跟住呢度有個公園啊，照住個公園行。哦，正話嗰個銀鎮角嗰度入咧係啱嘅，但呢度鎖住咗，唔俾我哋出嘅，所以要兜翻嗰邊先。嗱，上到呢度，跟住再繼續上，條路都幾隱蔽嘅嚇。過嗰埲牆嗰度之後咧，入到嚟咧就見咗條澗嘅啦。啊，呢度開始行澗上嘅啦嚇。即應該係中環呢度行澗上去嚇。我冇買嚟，我決定都過先。好行啊！嗱，前面係龜石嘅啦。啊！呢度真係好似隻龜㗎啦，睇到嘛？好似隻龜啊！係咩？啲人造型嘅，唔知咧。客家山引水道啊，上到嚟。我會上到柏架山引水道啦，一陣睇下點樣接駁先。靚姐妹行啦。嚟到呢個引水道咧，跟住咧喺呢度上接駁嗰個柏架山橫山徑。喺呢度上返去。上柏架山。
啊呢度咧，柏架山引水道嗰度行上嚟，有啲師兄整咗啲繩。個路雖然有啲陡峭，但係咧有繩。接駁翻嗰個柏架山環山徑噶啦。行左定行右啊？睇路應該行左手邊啊，左手邊行前好遠先去到嗰個將軍石嗰條線嘅入口啊。哇！呢度有一隻好大嚿石啊！呢度做咩嘅？唔知。好，我哋去橫山徑嗰度咧，嚟到呢度，啱嘅啦，上啊！啊呢度上，係啦。邊度啊？咁低嘅啫咩？哎呀，小心啊！咩油酒都冇帶到我都。經過已經係嗰座嚟嘅。邊座啊？啱站對面嗰座。哦，嗰座咪就係嗰個乜嘢咯？嗰座咩山？哦，嗰座應該就係墳場係咪啊？唔係，好似醫院上去。啊，將軍石啊啦！靚姐妹坐喺呢度影幅相啦嗱。呢係呢嚿石嗰度上唔上到啊？Hello， 靚姊妹，哇，好型喎你，係啊，嗱，上邊嗰度係將軍石啦，係啊，有隻頭嗰嚿啊，哇，超舒服啊！好，上到差唔多上到將軍石。喺呢度上，轉翻呢度上去柏架山高高嗰度。度。我哋食嘢嗰度又好遠嘛？一山一山咁過嚇。
唉。哇，好勁啊！行啦，再行少少。好啦，我哋依家行到客家山道。呢度行落去，呢度行落去大風坳。啊，呢度行上去啦，嗰個波波嗰度。我哋依家就接駁翻個波波嗰度先。即喺廁所嗰度，廁所度行上嚟。睇你細佬嘅眼光先。嗱，我依家上去啦，揾個天音石啊，上到個波波嗰邊啦。出嚟睇睇路線向左定向右？好啦，到咗柏架山嘅大波波。哇！呢個大波喎。係啊。好，我哋喺個波波嗰度咧，就喺呢度行翻上去。嗱，呢度有絲打嘅吓，我妹啊。嗱，我哋依家咧，三姊妹咧又落翻去個位先，正話落去睇過，應該就係啦。但係咧，離嗰個地圖好遠啊！啊，呢度位落，嗱，應該呢度下邊咧就天音響石啦。睇住啊！啊，上邊係雷達站，雷達站嗰度落嚟行前少少，呢度落去。好㗎，上邊一嚿，細細嚿，你抄佢。都係。哇，真係喎！係應該係。好靚喎！阿葵呢嚿睇係咪？呢嚿呢嚿？啊我你阿葵你敲我呢嚿啊！我敲嗰嚿啊！你嚟盡啲啊！你能唔能？睇下，應該係呢嚿。係呢嚿啊？呢嚿唔係，呢嚿啊？呢嚿都唔係，又唔係？啊，呢個音都唔係呢個，呢嚿啊？小心啊！啊，呢嚿都係，呢嚿都係啊！係啊，呢嚿都係。呢個石頭仔邊敲嘅？哦，原來呢度就天音響石。你睇下，哦，一座、兩座、三座、四座，嗰度就6隻啦，嗰度啊。哇！我話天音響石，哇，真係好響喎！嗱呢個位置，哇！呢度住先。啊，呢度都冇個聲，誒呢度係另外一種聲喎，係嘛？係咯，呢度係另外一種聲。哇！呢個尖尖嗰度有啲唔同。係咯，你聲音唔同嘅。嗱，每個部位嘅聲音唔同嘅。嗱呢個咧最清脆，呢個最清脆。係咯，點解啲人會發覺佢咧會響嘅咯？嗬？啊，係嘛？啊，真係好叻啊！啲人。嗱呢度最清脆咧，呢度。係啊，最清。 呢個係呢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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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個
好啦，我哋咧睇完天陰石，啊上邊係波波啦，依家上返去。喺呢度上返嚟，跟住沿返呢條發射站條路線行返出去。好，睇完天陰石，跟住行返落嚟，嗰邊去嗰邊嘅波波嘅，唔去啦。同埋嗰個應該係標高池嗰邊。咁我哋依家行返落去先，再接返一條灰線路落返去下邊。好，正話咧喺呢度咧出返嚟嘅。嗱，我哋依家落到呢度咧，就轉返嗰個右手邊嗰條灰線落，都斜㗎吓，上落大家都小心。呢度膝頭高就冇咁粗係嘛？咁我睇啦嘛，正話我哋喺呢度上啊。呢嚿就好似我哋嚟過啊。呢邊咯。係啊，但我冇見到嗰隻形嘅。聽到？嚇？好似啲舊石，我之前係咪嚟過啊？都話同你話齋咪嚟過咯。你咪喺度坐過咯。咪咯。呢啲路真係要慢慢落。咩啊？呢條行嗰啲入山，係一個條件就入山。好快接駁到康柏郊遊徑啦！落到咧嗰個康柏郊遊徑，嗱，我哋跟呢度落嚟，跟住依個康柏郊遊徑嗰度行返去。好熟咯喎呢度。嗱，親妹啊，親妹，嗱呢度咪行入去橫山徑咯。嗯。啲路線都唔使睇啦。好，到咗呢個風雨亭，好快落到去啦。我落到筲箕灣配水庫，配水庫嗰度呢條樓梯落去嘅，我哋唔行樓梯，行側邊嗰個山路，有條山路落嘅。好啦，好快，依家落到嘅公園度啦。好，
喺公園度行翻過嚟，而家落翻去下邊嗰個大馬路有車搭㗎啦。再唔係咧就落翻去一個耀東村。誒，親妹下邊嘅商場叫咩啊？興東村啊？